Wow, beautiful day. Norwegian epic 啊！我哋應該喺嗰度飲杯嘢先。我哋係啦。呢度就係聖馬天啦，咁咧就係荷蘭嗰邊嘅，所以咧佢就係比較咁啊陽光普照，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可能係個 founder， 佢係 Dr. Albert Colladis Wafi 啊，我諗應該係呢度幾好陽光。呢度咧就係好 typical 嘅加勒比海嘅環境，亦都天氣咧，亦都係好加勒比海。雖然係3月中，但係咧萬里無雲，好多雲啦，但係天氣非常之好，真係好適合旅遊。希望今日唔好落雨啦。呢度就係 Philips。加勒比海嘅。呢度咧就係聖馬天個沙灘，咁咧就係今日都唔算好多遊人，雖然禮拜五，但係咧啲水咧真係好藍色，非常之漂亮，亦都喺度遠遠地都望到我哋嘅船，我哋坐 Explorer One， 今次嚟咗聖馬天咧就係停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會係6日個 sea day 啦。咁啊，直橫過呢個大西洋，就去到呢個西班牙一個喺大西洋。Very exciting， 好 looking forward to 呢個6日嘅橫渡大西洋嘅旅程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要出嚟 relax。好多人喺度游水，呢個沙灘都幾靚。呢游水喺度，細細地個沙灘，但係都好乾淨，好靚啲水。水上海船高。你咁醒嘅你嚇？
呢度都可能有嗰啲衫。